心。遇到冷雨剩下幾多串燈，受到串串落寞架於我身，心飄雪仍是青衫薄枕對抗極低溫。心遇到細緻浪漫編織我襟，全情關心熨貼段段無瑕，情是針線，原是花布，與你最終雙雙得到愛，行程舊遠默默記載。留在了這瞬間芳華時代，情若是全人類會寫詩句，抱着佳句，靠在耳旁唇邊千醉萬醉。榮老闆，早晨。早晨。喂，夫人。我見呢個五彩葵紋盤好精緻，想咪欣賞下咯。五彩葵紋盤你都識？五彩葵紋係康熙一朝宮廷最喜歡採用嘅紋飾。呢種吉翠同埋翠紅應該係出自有名嘅狀窯。你一眼就可以睇得出。細個嘅時候，阿嫲最喜歡就係抱住我一句膝頭哥，一邊欣賞古玩，一邊同我講解每一件古玩嘅特別之處。依家係辦公時間，唔係鑑賞古玩嘅時間。對唔住，榮老闆。係啊，榮老闆，呢份建議書係哈福洋行交俾我哋做總代理嗰隻洋煙嘅合作條款，我已經做好晒。如果冇咩，我翻出去做嘢先。慢住，如果我睇到有咩唔啱嘅，你即刻幫我改。鴉片煙真係危害深遠。其實福安堂，我諗你搞清楚，你哋係幫我做嘢。福安堂嘅事，你唔需要俾意見。對唔住啊，榮老闆，我嚟呢度係打工而唔係賣身。我諗我都有言論嘅自由。如果你唔喜歡嘅，最多我以後唔喺你面前講。翠龍小姐，又嚟買嘢啊？係啊，啱啱喺附近書店買咗本書，咪過嚟睇下你咯。誒，咁啱啦，過嚟俾啲意見我。你睇下。咦？呢本馬蹄就好骨子喎。我見開始轉熱啦，係幫你做過兩套新衫咯。你知你而家做嘢㗎啦，咁忙，如果將佢窄開嗰度改闊啲嘅話咧，咁你做起上嚟都方便啲啊嘛。你真係諗得好周到啊！不過今次又要麻煩你。唔好客氣。冇事啊嘛。冇咩事，可能喺榮老闆嘅辦公室度俾電風扇吹親下。你唔試下藍頸巾？天氣就嚟熱啦，如果藍頸巾會好焗嘅，或者做啲嘢上嚟都唔係好方便。咁啊，有啦。我喺新衫呢度咧個領再加高啲，咁啊唔使驚被風吹咯。不過可能要得2、3日喎，你咪叫個榮老闆暫時冇開風扇住咯。叫佢雙走，佢份人點會理人感受㗎？發生咩事啊？前兩日傾得好好地㗎。咪就係咯，但係我一提到鴉片煙嘅害處，佢就即刻一句得埋嚟啦。咁佢始終都係江湖大哥嚟嘅，梗係唔中人話佢㗎啦。等我仲以為佢真係會講道理，原來都只係我一廂情願嘅諗法。佢根本就喜怒無常，冇人會知佢諗緊啲乜嘢嘅。唉，可惜我又幫唔到你啊！畫檔生意又唔好，如果招成名嘅話，都係幫到你啫。但係聽人哋講，話啲畫家要死咗，啲畫先賣錢嘅。你唔好咁講啦，
其實你針子咁好，又識得畫圖樣，有冇諗過幫人做衫啊？我覺得你好有呢方面嘅天分啊！如果向呢方面發展嘅話，應該會更加好㗎。只可惜唔識剪裁功夫啦。點都好啦，多謝翠龍小姐你嘅寶貴意見啦，我會再諗下㗎啦。誒，仲做緊啊？嘈醒你啊？唔係，喺以前啊，而家只係宵夜時間，用5更雞慶住啲燕窩。燕窩就冇得食啦啫。嚇，食住啲饅頭，停住檔先啊！好。大伯，咦，兩個好似好攰咁嘅？梗係啦，個冷香玲咯，人哋日跳夜跳都話隻舞跳得唔好。咦？哇，好靚啊！張哥，你件旗服做得好好啊！幾時孖我做翻件啫？呢挺旗服啊，要寶小姐咁嘅氣質先着得靚㗎。邊個我着得唔靚啊？張哥啊，不如等我着住佢轉個圈過嚟睇啊！好啊，你試下。各位觀眾，靚冇？點會冇靚咧？你講。唔係喎，條領好似有啲唔係好妥當咁。咦係喎，係咧，一邊高一邊低咁樣嘅，點解啊？阿爹啊，阿梁以前點樣整條領㗎？着旗服咧，多數係藍頸巾啊，何來有領咧？唔夠師傅即係唔夠師傅，咁點算啊？嚇，你可以請教丁師傅嘅。係喎，丁師傅啊，個領嗰度咧整幾整唔好嘅，丁師傅咪教我，同埋真係好希望學丁師傅嘅剪裁功夫㗎。跟我學晒咗你㗎。點解啊？嗱，我實話實説啦，你啲針子功夫咁好，連我都追唔上，應該學好嘅剪裁功夫嚟配合㗎嘛。唔係個丁師傅，如果啊我學到一半嘅剪裁功夫，我不知佢心滿意足㗎啦。老實講啊，我有個師兄，佢剪裁功夫好好嘅，人哋叫佢金教剪嘅，20幾年前已經好出名㗎啦。聽講佢喺閘北嗰度，不過我哋兩個好耐冇聯絡啦，唔知佢仲喺唔喺嗰度。我做生唔掂，你扯啦你！掂啊！我扯，你幫我改個件衫，我咪扯咯。嗰條腰紮到啊，撐都撐唔落啊！咁咪真係好笑啦！你自己講條咁嘅未知乸腰，未足關我鬼事啊！哎呀，你仲好講，我夫婦擺低肉俾你食，大半年先幫我做啊！我啲姑娘個個都埋街食井水啦，我條腰肥啲有咩咁出奇啫？喂，我真金白銀都俾錢你做衫噶噃，究竟你幫唔幫我改啊？我同你改，全個上海啊，邊個唔知道我金教節嘅手工藝係第一流啊嚇！我要同你改，我唔賺你啲衰錢啦，你扯啦你！哎呀，你隻死醉貓！我唔係睇到你係街坊，我都唔會幫襯你啊！隔離街店師傅話又平又正啊，你知量價啦你！你好啦喎，揾啲2打6唔入流嘅師傅嚟同我比，你都3岸嘅。唔該，請問係咪裴師傅啊？要做生去隔離街咧。係丁師傅介紹我嚟㗎。佢叫你嚟睇我死咗未啊嘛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係上嚟拜師學剪裁㗎。你想學嘢？我最叻咧就教人哋折墮。你唔想折墮咧，你就快啲扯。裴師傅，你冇事嘛？裴師傅。
做咩喺度瞓啊？裴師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隨床係師傅先瞓得㗎，床下底咧係學師仔瞓嘅。你琴晚做咩無啦啦拱咗我入去床下底瞓啊？嚇！你又唔係我徒弟，你瞓床下底都冇資格，你仲帶回書喺上面瞓？對唔住，裴師傅，我唔知唔瞓得㗎。琴日見你飲醉咗，咪扶你下邊嗰度瞓咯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對唔住你個發瘟你啩？你同我執到啲嘢亂晒路，你搞到裴師傅啊，我見你啲嘢嚟先幫你執啫嘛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你家陣咁樣同我講，即係話我欠你人情咯喎，啊？唔係啊，裴師傅，我冇啊，我冇啊。我講俾你聽啊！我裴銘就算衰到貼地啊，我都唔會爭人哋一分錢，唔會欠人哋一個人情嘅。裴師傅真唔係咁嘅意思㗎。好，你話你想學裁剪啊嘛？得，我家陣咧就教你一樣裁剪嘅嘢嚇。教曉咗你之後咧，我哋以後冇邊個拖邊個嘅，我哋清清楚楚啦。裴師傅啊，我諗你真係誤會啦。你家陣想唔學都唔得㗎。我費事你日後喺出邊唱衰我，唱我賠你欠你人情，攞把鉸剪嚟。裴師傅，咦你把鉸剪好似小個牛皮套咁喎。用牛皮套嗰啲啊，係識少少扮代表啊，學師學半桶水嘅師傅㗎咋。你知唔知佢點解要用牛皮套封字啊？因為佢驚剪爛塊布料啊，要封住嗰個位啊，固定佢啊。一個叻嘅師傅啊，鉸剪就好似自己對手咁啊。你諗下邊有人話揾啲牛皮套咁封住對手嚟做嘢啊？都殺案㗎。過嚟啊！睇下咩叫做真功夫啦。用鉸剪嘅基本功就係剪直線，揸鉸剪嗰陣要貼住張台嚟剪嘅。阿哥，瞓咗一覺，你仲喺度剪布？唉，點解剪極都剪唔到嘅？你個咩師傅嚟㗎？淨係叫你剪布條，咁多布條去做繃帶都唔使啦，係嘛？喂，咁又唔係喎。照丁師傅講咧，佢個師兄啊喺10年前係好風光㗎，有好多闊太名媛啦、大歌星、大明星咧都揾佢做衫㗎。啊！淨係排期啊，都排個幾兩個月啦。有冇咁誇張啊？啫，真㗎。大家誒，翠華小姐，細伯你好。寶小姐咁錯檔啊？坐。冇啊，見俊亨咁耐冇喺城隍廟開畫檔，咪過嚟睇下佢有冇事咯。哦，有心。仲溝嚟寶小姐嚟，飲啲茶先啦。嚟飲啖茶先啦。唔該。其實冇開檔咧，因為幫你做件衫啊嘛，應承咗你㗎嘛，交嗰啲嘅領嗰度咧，但我做幾都做唔到。揾咗個裴師傅教我啲嘅剪裁功夫咯。嗰個裴師傅就係教你剪呢啲布條啊？其實你講得啱嘅。既然我興趣就係做衫，不如食住呢次機會學下啲基本嘅剪裁功夫咯。唉，咁咩鉸剪啊？10年前做下啫，家陣成隻追貓咁樣，比又古怪。如果唔係都唔使搞到你成晚都要服侍佢啦，大哥。唔係啊，我見佢剪布㗎啦，手起刀落分毫不差。所以我諗個裴師傅咧一定唔簡單。我都見過好多脾氣好古怪嘅人，瘋瘋癲癲都可以係天才橫溢嘅。其實天才同埋瘋癲只係一線之隔，過於高傲、為世不容，先會變得不可理喻嘅。唉，寶小姐果然係高見啊！丁師傅話佢以前好溫文爾雅㗎，唔知幾年後啊點解佢會瘋瘋癲癲？我諗佢一定受啲咩刺激㗎。其實見到佢咁樣咧，真唔知應該點幫佢好。俾啲耐性啦，總有一日佢會解開佢心結嘅。份中文合約書做得好清楚，英文個版本準備好未？已經準備好㗎啦。唔舒服啊？冇咩事。冇事啦，家。唔使識啊，你熱咪吹咯。唔好同自己身體鬥氣，你陣間仲要同我簽約。
沖水飲，對喉嚨好好。周嫂攞嚟。係咯，蜂蜜對喉嚨好啊。冷小姐，啲蜂蜜係周嫂攞嚟送俾榮老闆，我攞去沖杯俾你飲啊。唔使啦，我喉嚨冇事，我特登嚟約浩東去食西菜嘅啫嘛。咁我唔阻你哋，出翻去做嘢先。好啊。點啊？我諗我陪你唔到啊，今晚約咗戴維斯先生接你。咁宵夜都得啩？我整定喺屋企等你啊。唔知要交幾點㗎，唔使等。唔緊要，幾夜都好，我等埋你啊。嗯。我走先啦。份約話簽咗啦，終於可以食翻餐安樂茶飯啦，係咪咁講？有咩唔滿意咪出聲咯！喺我身邊辦事嘅全部都係男人嚟噶嘛，我唔係好識同女人相處嘅啫。咁同我相處嘅人一向都係比較簡單，我諗我都要學習下點樣同大老闆相處。或者我都要學習下點樣同女人相處嘅，多啲請佢食飯，唔知得唔得咧嚇？你放心喎，請得你食飯啊，梗係叫埋俊亨嘅。佢最近點啊？佢最近想拜一個姓裴嘅裁縫師傅學做衫，而家練緊點用鉸剪。佢話如果練唔好，個師傅唔肯收佢。使乜咁麻煩啫？我真係叫阿太抬箱金上去俾個師傅，你睇佢攣飯應收佢做徒弟啊！如果俊亨肯接受你好意，佢一早接受咗啦。你都知佢份人唔中意人幫㗎。我唔俾佢知道邊個幫佢咪得？你以為呃到佢咩？總有一日佢會知道，咪盞到時佢仲唔開心？係嘅，係嘅。如果今晚唔揾你出嚟食麵，你都唔知肚餓啦。係咁掛住做啦，一餐你唔記得咗咩叫肚餓。聽翠龍講話，你想擺一個姓裴嘅做衫師傅學做衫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做乜嘢？哦，翠龍話想我幫下你，等你擺到名師。唔會，翠龍小姐唔會咁做啊！你咁肯定？因為佢知我為人。我都話㗎啦，俊亨唔會接受其他人幫助㗎。今次如果真係翠龍嘅意思，你都拒絕？因為我覺得，如果真係當我朋友嘅話，就應該支持我，當我自己努力去做。所以翠龍小姐係唔會咁樣做嘅。睇嚟翠龍真係好了解你，或者我識你係只上錢。點都好啦，多謝榮老闆，我真係都係想幫我啫。以前咧就諗住儲啲錢買個黃包車，但係而家我真係好希望開間裁縫店，做一啲俾客人滿意嘅服裝，咁樣嘅話我就不枉此生啦。聽落真係比我做洋煙更有意思。嚟，祝你有志者事竟成。多謝榮老闆。咁我都要祝你成功。多謝。小姐啊，啲燕窩粥咧煲咗好耐啦，不如煲碗俾你食先啦。都咁夜啦，我諗榮老闆唔會嚟噶啦。你知咩啊？榮老闆啊，貴為福安堂嘅話事人喎，梗係貴人事忙㗎。但係啊，以前榮老闆幾忙都好，都會打個電話嚟講聲㗎。你知乜嘢啊？一個叻嘅女人咧，一定唔會俾個男人覺得自己煩㗎嘛，處處叫佢報行蹤喎。我一定唔會做呢啲女人嘅啫。我出去一陣啊，你幫我準備好啲燕窩粥，我翻嚟食㗎。記住啦。好翠龍。你睇中唔中意啊 ？Nancy，哇，好靚啊！
糖糖，快啲過嚟幫下眼啦！懶時啊！喂，呢啲咪叫龍飛鳳舞啊？喂，用自來水筆寫㗎。自來水筆啊？寶小姐啊，我都想借你支筆咧，我都想練下啊！嗱，你試下。好啊！水啊！難洋文㗎。我梗係識啦，你睇下，寫得幾好啊！唔該晒啊，寶小姐，俾你睇下啦。懶時啊，我嘅洋文名啊，懶時即係白蘭西，鳳舞台未來嘅歌舞皇后白懶時咧就係我啦。你嘈呢花咪做乜嘢啊？未來歌舞皇后啊嘛，你轉掂個圈先啦，白懶時。嘈住嗱懶啊，你唔好灰心啊，有人鞭策自己先會有進步㗎。咁樣先至唔會白費寶小姐嘅一番心血啊。又勇又猛使我傾慕，來要來協真愛英豪，誰人能令我衝得高的更高？向着我敞開根基，展出璀璨自己，盡情在這一生中嬉戲。話愛就愛先有風度，求這求那真正之傲，願費盡一生永在途。又勇又猛使我傾慕，來要來協真愛英豪，誰人能令我衝得高的更高？向着我敞開金機，展出璀璨自己，盡情在這一生中嬉戲。嘉玲，你兩個企喺度，你發夢啊？你自己衰好啦，唔好理其他人喎。我哋都冇跳錯，懶小姐係你轉多咗個圈啊，先會撞埋嚟啫嘛。如果唔係糖糖扶一扶你啊，我諗佢扶我，佢撞我啊！真啊！你自己做錯仲唔想認啊？冷小姐啊，我哋頭先真係冇跳錯舞步㗎，真係冇㗎。葉團長，下一隻舞唔使預佢哋，俾佢翻去反省下。阿黎喜兒，冷小姐。唉，你哋真係唔使翻嚟住啦，翻屋企慢慢反省下啦。姚團長啊！早晨，俊昌哥。早晨。咁早起身嘅，唔瞓耐啲。梗係啦，我啊一早起身啊，去買豆漿黐飯俾你食㗎。嗱，仲有蘭蘭嗰件咧，我全部咧都叫個師傅冇落榨菜，知你唔中意食辣啊。早晨，糖糖。早晨，俊昌哥。大哥。一齊食黐飯啦。得啦，我唔中意黐飯嘅，你哋慢慢啦嚇。食嘢。啱啊。唉，其實啊，冷香菱件事，佢下一啖咩冇嘢㗎啦。冇嘢喎，而家你唔使擔心我㗎啦。嗱，不如咁啦，我今日咧橫掂唔使開工，你又唔使翻鳳舞台啊，我哋一齊去大世界啊！嗰度咧又有哈哈鏡、彈子機、摩天輪，尤其是個摩天輪啊，包你坐完咧，心情都輕鬆翻晒。我都係唔去啦。做乜嘢啫？我喺屋企有乜為啊？咩啊？話我仲要翻鳳舞台練隻新舞㗎。咁你唔係唔使翻去練舞嘅咩？而家唔使練啫，可以喺旁邊睇㗎嘛，學得幾多得幾多咯。但係啊，可以再上台伴舞嘅時候都唔會生疏啊嘛。我真係覺得你好緊要。人哋越係睇死我咧，我越要做好俾人睇。唔俾人睇死啊，都俾人鬧死啦，仲唔翻去？認真啊？啱啊，不如你陪俊昌哥去玩啦，我要走啦，趕時間。你玩開心啲咯喎。再見，多謝你啲早點啊。七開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幾好啊！嚟試一次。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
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攰啦，不如唞唞啦。香玲，唞下先啦。好啊。葉隊長，跳得幾好喎！多謝。我頭先咧係咪跳錯好多步啊？唔係啊，有創意、有天分添啊！多謝。我排緊舞嘅時候，唔中意啲無謂人喺度影響我情緒。對唔住啊，蘭小姐，對唔住。姚團長，再嚟啦，好嗎？好啊，我哋一齊嚟啦！跳得幾好喎！寶小姐，乜你唔係應該排緊舞嘅咩？蘭小姐話咧，呢隻舞咧唔使咁多人跳啊，所以暫時叫我同蘭蘭休息下喎。無論咩事都好啦，最緊要自己肯努力。係啊，所以咧頭先我喺度偷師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今次跳唔到啫，下次一定可以跳得更好㗎，俾啲心機啊！抵啊！大哥叫你唔好成日咁多熱氣啊，又唔聽，睇在佢份上，沖杯蜜糖水過嚟飲啦。咁就乖。張哥，大哥，你哋去邊啊？冇啊，同佢補來子，食完晏咪翻嚟咯。唉，你搞咩喺度啊？今日早晚黐飯俾糖糖食，呢頭懶係嘻嘻哈哈，你搞乜嘢㗎？有咩搞啫？冇嘢啊，咪嘻嘻哈哈咁咯。你成世人就係咁㗎啦，只顧係自己開心，有冇諗人哋感受㗎？如果你認真嘅話，問你點算？啊，大哥，你諗親嘢都要諗咁長遠喎，真係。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佢唔識講笑㗎。如果唔係同人認真嘅，唔該同人講清楚佢啦。你諗親嘢都要諗埋我份嘅喎，服咗你。唉，是但啦。啊，我係咁依諗下咁啦。諗，咪係嗰句咩風來不下流啊嘛。唉，我唔理你啦，你自己搞掂。大哥啊，我係講真㗎，我係糖糖啊，放心啦。胡師傅，胡師傅，你仲飲酒啊？唔好飲咁多酒啦，食啲嘢先啦。嚟啊，我話啲嘢俾你食。乜係你啊？我已經教咗你點樣用鉸剪嘅咧，你仲嚟揾我做咩啫？我特登嚟揾你㗎，話你上次教我剪法，我想俾你睇下有冇地方出錯咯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咧，呢一個係第一日嘅，呢一個係第二日，呢個第三日，呢一個係第四日。你睇下有冇進步？手勢又幾好，不過都唔知你有冇請替槍嘅啫。冇啊，我冇啊，你唔信啊？徐師傅，你睇下。唔使睇啦，睇乜鬼啊？你話啱咪啱咯，你話好咪好啦，唔好再嚟煩我啦，係。唔係啊，裴師傅，你金鉸剪嚟㗎嘛？有啲功夫我細都唔會學識嘅，所以真係好希望裴師傅教我㗎。你揾把尺做咩？畫直線咯。你剪布要畫直線？你響出邊千祈唔好話係我陪面教你㗎，剪布都要畫直線。睇住啦！哇！呢啲就叫做直線啦。好嘢啊，裴師傅！好嘢咧，俾啲心機學啦，細路。係師傅，唔好咁快脆叫師傅啊！我從來唔收徒弟㗎。
你中意用呢啲咁嘅死人尺去間啊、去畫啊、去間去畫啦，關我鬼事啊！知道裴師傅。咩事咁開心，特登嚟接我放工啊？個裴師傅咧，真係一個怪傑嚟㗎。佢把口話唔教我，但係其實佢喺度教緊我㗎啦。我聽人講啊，話如果一個人做嘢越做越開心，而且唔知攰咧，即係話佢已經揀啱咗，而且仲會越做越有成就添。其實我啱啱先開始，唔會諗咁長遠咯。但係呢個係一個好開始啊嘛。不過有樣嘢咧，好奇怪嘅。通常啲人咧飲酒飲太多嘅話，手先會震㗎嘛。但係個裴師傅啱啱相反，飲得越多嘅話，佢先唔會手震，而且啊，仲越飲越精神添。咁未必係好事喎。點解啊？佢可能飲酒飲上癮，好似食鴉片煙咁，越食就越想食，可能已經中毒太深。係啊，佢做嘢之前咧一定要飲酒㗎，唔飲酒嘅話就咩都做唔到，而且脾氣仲變得越嚟越差添。唉，其實見到佢咁樣，真唔知應該點幫佢。唔怕，佢有你呢個好徒弟啊嘛。就算我真係佢徒弟都好啦，我都唔肯定我幫到佢。生病還需心藥醫，聽你講咁多關於佢嘅嘢，就知佢心裏面有鬱結。只要揾到根源，一定可以對症下藥。你有辦法？難得你揾到個咁好師傅，我都希望可以幫佢振作㗎嘛。我係咪一個好徒弟我就唔知道啦，但我只係知道揾到個好幫手啫。梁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榮老闆開緊會。開緊咩會咁重要啊？榮老闆話唔想有人騷擾佢，一係咁啊，陣間佢開完會，我幫你同佢講一聲話你嚟過。咁好啊，不過你記住喎。得，冇問題。阿榮老闆啊，我諗咗幾晚通宵㗎啦。我覺得應該宣傳重點上面推介我哋鳳舞牌洋煙嘅品質啊、西洋口味啊咁。咁我喺月曆廣告牌同埋電台廣告上面講出呢啲特色。趙經理，如果你真係諗咗幾晚通宵嘅，咁真係好對唔住，嘥咗你幾晚通宵嘅精神。上海洋煙有好幾隻，但係一直嘅銷售量都唔滿意。咁即係話品質同埋西洋口味都唔應該係我哋鳳舞牌嘅唯一特色。好啊，榮老闆，我翻去再諗諗，我翻出去做嘢先。榮老闆，榮老闆，官先生嚟揾你。我翻出去先。喺度。我最中意聽熟客嘅意見。你係咪有嘢講？榮老闆，就算你幾唔滿意呢份建議書都好，佢始終都係招經理一番心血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我想收起佢嚟做記錄，或者將來會有用都未定。好啊，我最中意接受下屬嘅好意。係咪有嘢？哦，老闆，阿戚師你咧吩咐我攞個帳簿過嚟俾你過目嘅。你唔使包到咁密實啊！我頭先出嚟嗰陣有幾陣雨，我驚揼濕本帳簿，所以揾啲油紙包住。幾細心，做到。係啊，榮老闆，頭先蘭小姐3點鐘嚟揾過你。嗯。冇嘢。冇啦，我翻出去做嘢先。我都翻出去。官先生，仲有咩事啊？叫我仲升得啦。柯小姐，咁嘅，我有個字唔識寫，唔知可唔可以教我咧？冇問題，咩字啊？渠爐微步嗰個渠字。封信寫俾阿媽㗎。係啊，我又諗唔到第二個字好過呢個字。唔該晒。你知啦，我想寄封信同埋寄啲錢氹下佢開心啦。你真係好孝義。唔係，你知啦，我阿媽一個人喺鄉下咧，好窮嘅。我咁好彩嚟到上海，
我咪諗住死慳死抵儲個錢寄翻去氹下佢開心咯。你阿媽有你呢個仔真係好幸福。唔該晒你啊，真。唔好客氣。咦？呢隻咪榮老闆嗰隻鳳舞牌洋煙咯。係啊，呢啲貨品嚟嘅，你中意攞去試下？唔好嘅，唔好嘅。唔緊要啦，有好多喺度嘅。多謝多謝多謝。哇！你話洋煙係咪好食過土煙啊？我唔知。不過咧，我喺鳳舞台嗰度咧見到嗰啲男人着啲西裝咧，咁啊揸住啲洋煙咧，跟住就好多靚女望住佢咁樣，好有型嘅。食洋煙可以吸引到美女，呢個主意唔錯喎。係咯，嗱你諗下，喺鳳舞台好多官紳名流咁啊出入噶嘛，咁啊喺鳳舞台宣傳鳳舞牌洋煙，咁啊又高貴又有噱頭。係啊，鳳舞台最近招募咗一班新嘅歌舞女郎，可以叫佢哋表演歌舞嚟做宣傳啊！冇錯啦。咁都好主意，點解唔直接同我講啊？榮老闆，榮老闆，我隨口噏下嘅啫。美女洋煙，呢個主意都唔錯，就照你兩個意思去做。知道。賴小姐，榮老闆咧？佢走咗咯喎。走咗？你冇話俾佢知我嚟揾過佢咩？我同佢講過㗎。榮老闆明知我嚟揾過佢，但佢又唔喺度等我，你係咪真係話俾佢知㗎？我有寫低㗎，我點會冇講啊？咁我係真係唔知道係你唔記得啊，抑或有咩用心？哦，想借糖糖同蘭蘭做鳳舞牌宣傳係嘛？冇相干。唔該晒你啊，袁隊長。喂，好啊，寶小姐，係咪揾我同糖糖咧做嗰啲月份牌廣告女郎啊？你諗都唔使諗啊！幾時得嚟我哋做主角啊？寶小姐啊，我哋得閒㗎，揾我哋做咩都得㗎。我就知你兩個唔使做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啫嘛。係啊，姚團長，我想帶蘭蘭同糖糖去度身做衫先。好啊。我話借佢哋㗎。其實鳳舞牌洋煙有個宣傳嘅計劃。我唔理咩計劃，總之佢哋係歌舞團嘅人，我話唔借就唔借。哦，咁啱頭先。咁就可以有人自把自為啦咩？佢哋係請翻嚟為我伴舞嘅，要借佢出去做其他嘢，係咪應該問我一聲先？咁寶小姐都知道我哋。我唔需要一個外人話俾我知點用人。蘭小姐，呢個係榮老闆嘅意思，所以歌舞團借兩個女仔去做洋煙女郎。我都係以唔阻礙蘭小姐為大原則。你唔使揸住雞毛當令箭，就算係啊，呢啲都係我同榮老闆之間嘅事啊。有乜嘢嘅，佢可以直接同我講。你只不過係佢嘅秘書啫，使唔使咁多事啊？你講得啱，你同榮老闆之間嘅事，我係冇資格理。我而家只係公事公辦，你只要話俾我聽，你借定唔借，我會翻去同榮老闆講。人我一定唔會借，莫講話你冇本事爭，就算真係要爭嘅，你未必爭得贏我。大家都係幫榮老闆做嘢，我只係想辦好件事啫。係啦係啦，萬大事有商量。而家我哋最緊要搞掂今晚嘅演出，不如我哋而家排舞啦，嚟開始。好就好，不過突然間個胃陰陰痛啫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胃氣痛啊？係又會咁啱嘅？咁不如你坐低唞唞。唔使啦，我屋企有藥，我翻去食啲藥唞下得噶。咁，但係今晚唔使擔心，我唔會失場，令我啲歌迷失望嘅。我撐得住，一定翻嚟嘅。不過病痛呢啲嘢話唔埋噶嘛，可以。我而家走啦。咁好啦，大家唔需要太緊張。香菱不嬲都有胃氣痛呢啲小毛病。對唔住啊，榮老闆，今次係我喺處理上急進咗啲。唔關你事嘅，係我叫你盡快辦理洋煙女郎嘅事噶嘛。咁之但係，如果香菱真係失場啊，對我哋鳳舞台影響好大嘅喎。梗有辦法解決嘅。白經理，今晚鳳舞台入座率點啊？自從蘭小姐喺我哋鳳舞台登台之後，晚晚都滿堂紅。你哋翻追先，我有辦法。係，老闆。
榮老闆，咩你嚟咗啊？係啊，我聽姚團長話你身體唔舒服，胃氣痛啊。食咗藥好唔好啲？都係咁啦。不過要榮老闆你親自嚟睇我，香菱病都病得唔安樂啊。你係鳳舞台嘅台柱，你唔舒服，我梗係要嚟睇你啦。原來榮老闆你今日親自光臨係為咗鳳舞台嘅，怪唔之得連束花都冇啦。花幾時送都得啦，最緊要你身體啊嘛。呢度好大風啊，返入先講。喜兒，係小姐。榮老闆失陪咯喎，我入房唞下。我等你。我唔知道唞到幾時㗎。唔緊要，我有時間。鳳舞台唔可以冇咗冷香菱，最重要係鳳舞牌洋煙嘅宣傳，唔可以冇咗你。喜兒啊，你陪我個梳化嗰度挨下得㗎啦。其實你揾蘭蘭同埋糖糖幫手咪得咯，使乜揾我啫？咁啊點同呢？佢哋只不過舞台上面嘅點綴品，而你先係最耀眼生輝嘅大明星。呢啲説話我都聽到慣晒啦。我其實一直都覺得你哋嘅才華唔應該局限於上海發展，你應該跳出鳳舞台，飛出上海。我今次推出呢隻洋煙喺我事業上邊一大突破，所以會有排山島嘅宣傳計劃，而你就係今次宣傳計劃嘅重點人物。咁即管講嚟聽下啦。首先，你會係我哋月曆廣告女郎，全個上海都會有你嘅廣告畫。電台每一日都會不停咁喺度播放你唱嘅廣告歌。之後南京、北平、廣州，以至全個中國大陸，都冇人會唔識鳳舞牌洋煙，同埋我哋冷香菱小姐。心遇到冷雨剩下幾多轉燈，受到串串落寞架於我身。心飄雪，仍是青山薄怎對抗極底溫。心遇到細緻浪漫編織我襟，全情關心燙貼段段無限，情是暫時，原是花步，與你最終相